踏入呢一個2025年，我又搬屋啦。今次咧，我搬屋嘅時候咧，都係喺呢一個冬天嘅。嗰啲盤有冇話平啲啊？可能平少少啦，但係啲盤相對咧都唔係話太多可以選擇。咁而家我身處呢個房咧，就係我舊屋嘅房嚟嘅，950全包，跟住係個 walk-out basement， 之後就喺 ground floor 嘅。我 roommate 咧就其實好滿意呢一個地方嘅，因為有自己廁所咧係真係好方便啦。咁但係我嘅 concern 咧就係我抵受唔住呢個夏天重重嘅感覺啊！上年嗰個夏天咧，應該係由3月左右開始啦，一直到9月都係一個重重嘅季節，尤其是咧住 basement 咧係一定係有蟲噶啦，係99% 有蟲嘅。嗰陣時大概應該4月嘅時候啦，咁我有幾日冇翻屋企啦，之後突然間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沖完涼啦，就突然之間見到即係個燈嗰度掉咗隻蜘蛛落嚟，即係咁樣都算啦。搞掂完個蜘蛛之後咧，就見到個牆嘅角落頭咧就有隻叫做油鹽嘅物體。咁其實我初嚟到加拿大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即係略知一二有關於呢一個嘅咧係會出現喺啲 basement 啊啲 house 嗰度，亦都喺人哋屋企見過。嗰陣時我已經十分之恐懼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好核突咯，我覺得佢同曱甴係同一個 level 啊，對我嚟講黐線超恐怖。跟住我嗰陣時咧，佢嗰隻係勁大隻啦，我諗佢係有咁長咯，跟住係啲好奇怪嘅顏色，因為一般可能係一啲淺淺啲嘅啡色，好似我頂帽咁嘅色，但係當日見到嗰個色咧就係好深嘅啡色啦，好核突真係。跟住佢呢啲蟲咧仲會行得超級快嘅。9秒咁，跟住嗰晚咧係我嘅 roommate 咧幫我算係解決咗，因為其實冇捉到佢啦，跟住佢係突然間唔見咗啦，唔知佢去邊啦。跟住我 roommate 就話可能佢由個窗嗰啲罅度攝走咗。咁我上網睇咧，佢係 possible 嘅。好啦，總之就成個夏天咧，一係就呢個蟲，一係就有啲不明嘅昆蟲，無法解釋。我哋覺得好困擾咯。即係自從發現到呢滴油鹽之後咧，我每一次我都要地氈式搜殺一次我間房，確定係冇任何蟲嘅物體，跟住我先可以比較安心地留喺自己間房。即係去到呢種程度，我覺得就真係太困擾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錢啦。個毒刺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唔太需要咯，所以我寧願就去揾啲同1、2個人 share 嘅，其實我都冇乜所謂。咁毒刺我又冇咁嘅需要，跟住間房又有蟲，咁950自然對我嚟講就唔係一個便宜嘅價錢啦。咁再加上咧，啱啱好1年啦，咁個屋主咧就決定加租啦，咁佢都唔係加好多嘅。整體地加60蚊，之後同 roommate 就 share， 即係變咗980咁樣咯。咁我就會覺得更加唔抵。啱啱嗰間睇完呢，我覺得都一般般，650嘅質素咯，即係得一間嘅650咧係個質素係最好嘅。唯一個缺點就係佢個屋一入去咧有少少嘅異味。除此之外，其實都冇咩好挑剔，嗰間650係最好嘅。我嗰陣時星期四睇啦，跟住佢星期6咧就已經租咗出去啦。啲650係如果見到有啲真係唔錯咧，要即刻就去買。即係而家係1月份、2月份咁樣去揾啲屋咧，啲房啊、啲盤都唔多咯，已經係不停重複嚟嚟，都係嗰啲啊，租唔出嗰啲就係鉗貨咯。我換下隻手先，好凍啊！即係我唔中意咧，即係睇嗰啲屋咧，有時一行到去個感覺就係覺得為瞓而瞓嘅嗰個地方就 crash 咗，就係喺個 crash 咯，唔係一個舒適嘅居住環境咯。咁總言之咧，我最尾咧係喺51CA 嗰度揾嘅一個單人房嘅，咁我就冇再同我嘅 roommate 咧一齊租800蚊，咁都係包晒水電煤網，咁而且間屋咧就比較乾淨啦。雖然間房咧係細過我之前 walk-out basement 嗰間房，都係細少少嘅啫，但係嗰個大細咧我係接受到嘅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呢間屋都比較多人，佢 total 係有6間房嘅。咁但係我睇屋嗰個 agent 咧，佢就話你唔使擔心啦，有啲唔煮飯噶，日日夜夜嗌 Uber 叫外賣咁樣就算數噶啦。呢
呢度就係我間房啦，好簡單啊，一眼睇晒啊。大家如所見咧，一入門我就擺咗呢個掛衣架喺度。其實我都有啲掙扎咧，即係咁樣打橫擺好啊，定係即係咁樣靠埋埲牆咁樣擺。咁就靠埋埲牆擺咧，個空間感咧係會好啲嘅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太單調，咁樣擺，跟住我咁樣行入嚟，即刻有種衣帽間被包圍嘅一種安全感咯。跟住咧就係床啦，咁呢個床應該係 full size bed 嚟，我仲整咗呢個粉紅色嘅床單啦，我買咗勁襯呢一間房嘅嗰啲氛圍咯。咁我原本舊屋嗰張 twin size bed 咧，我就已經賣咗，咁就減少咗搬多一樣嘢嘅煩惱。跟住咧呢塊鏡咧就係 Facebook Marketplace 二手咁樣買翻嚟，12蚊啫，咁我就咁晾住喺度，跟住搵啲書咁樣咧搭高佢。原本嘅玻璃台咧同埋個櫃桶咧連埋一齊咧，我就賣走咗佢啦。咁啊得翻呢一張60cm 乘120cm 嘅白色台，咁我覺得已經夠用。之後咧呢個膠架咧我就擺喺呢一個位，跟住咧就擺咗個篋喺度，因為佢個床下底咧係唔夠位塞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 decoration 啦、草燈啦，同埋嗰條燈條啦。呢條真係極力推介，超級好用，打造你個房咧變得好溫馨啊，好舒服啊，嗰種光線啊，全靠呢一條燈條。佢係呢啲撳掣嘅啫，咁同埋佢咧係 USB， 勁奇怪，點解用呢啲皺紋膠紙黐咧，而唔係用佢本來後邊呢一啲咧 3M 嘅貼紙咁樣咧？咁因為就會搬噶嘛，咁我又唔想咁樣拆咗佢落嚟之後，咁仲用啲咩黐啊？佈置嚟講咧，呢條燈條真係一流。我通常買咗2條，另一條咧我就係黐喺床側邊係啦。咁大致上咧就係咁多，一眼睇晒冇咩特別。咁呢個2025年租屋揾屋佈置呢間屋嘅影片咧就到呢一度為止啦，拜拜。